大家好啊！又係我呢個死人裝修佬喺附近啱啱收嘅一個牆，咁上去做少少前期功夫，準備打拆。打拆前吉屋狀態拍條片。今集冇任何技術成分，純粹以住戶或者新業主嘅角度去睇樓俾伏。電梯出 lift 最緊要咧，望下啲係咪新鮮啱噶啦，舊舊地啱因為唔怕揩花撞崩咯。走廊嘅瓷磚貼就啱噶啦，好改啊嘛。再睇下呢啲過路箱呢啲全部 hea 晒出嚟嘅。咁呢啲係咩咧？天線上網或者係入屋大電嗰個出屋位係啦。咁然後啦，今次睇呢個單位咧，就買樓買原裝點樣睇原裝咧？睇下地下，哇！呢啲阿爺年代嘅柚木地板，仲唔係承建商留低嘅，係嘛？然後好簡單地睇啲對講機、燈掣開關，好明顯就係原裝啦。呢啲就叫原裝，係啊。咁然後咧，我哋成日講嘅一間屋嘅基建啊嘛，水電煤、防水、鋁窗嘛，水喉先。然後咧就係點樣從一個裝修佬嘅角度去睇一間屋咧？裝修即係化妝，咁化妝都要你個底好先得㗎，你豬扒咁嘅樣點同你化啫？啱唔啱先？咁我哋就睇翻啲基建嘅嘢，水電煤、防水水喉先。水喉就梗係喺廁所同埋喺廚房㗎啦，係嘛？好啦，一般嘅裝修公司咧，佢會同你講室內水喉全新，就即係話個廚房入邊嘅又係新，廁所入邊嘅又係新。咁入屋嗰條水喉咧，邊度入屋咧？就呢度係啦。咁呢間屋咧好近嘅，喺對面嘅啫。咁雖則話係近但係一條水喉佢由承建商落成到現在都經過若干年份啦。你新一半又唔新一半，咁你住落如果漏水，如果呢一節漏水，你係咪攞嚟搞？點解一般裝修公司都會同你講水表房嗰節冇事嘅，唔使換，因為怕麻煩。一般咧喺走廊出邊啦，動刀動槍咧都會煙塵滾滾，係啦。咁所以一般裝修公司唔願做啦。但係呢度入邊嗰節係好緊要，係。咁當然啦，如果水標房嘅位置咧，喺睇樓嘅時候咧，其實都係要睇因為有啲單位咧係去到對面海咁撚遠嘅，咁呢度如果路程遠咧，裝修個費用咧，亦都係相對地增加啦。然後廁所啦，水喉嘅核心第一時間望外牆啲街坊嗰啲嘢係嘛？原裝啦即係好正常嘅一個排水喉啦，喺外牆啦。有啲人咧經常會問點解有啲屋係嗰啲排水喉咧喺埲牆度直接就篤出街㗎啦？咁點解有啲咧就會係嗰啲排水喉啲屎桶咧就會落咗下層喺下邊個假天花度搞完一大餐之後先再走咧？呢度可以簡單教大家睇一睇嘅，就係先望外牆嗰條屎渠，手指呢個位，去大概 feel 一 feel 同而家踩緊嘅地台係咪差唔多高度？如果你發覺我呢個屎坑喺呢一度，點解對面街嗰條會個鴛鴦差距有幾兩尺嘅咧？咁呢啲就避得係避啦嚇。另外咧就係廁所經常有嘅，就係假天花上面有士波令啊嘛。
係啊，嗱咁我哋可以伸個相機上去照一照，係啊，即係當然冇咁暴力啦嚇，唔好好似我咁擦到啲嘢爛晒啦。啊，廁所咧亦都係嘅，啊咪廚房嚇，廚房見到假天花就見啦，見唔到其實可以喺支燈度咧輕輕掹佢落嚟，塞個電話上去照一照。啊，講到電燈啦嚇，梗係第一時間睇到心臟先啦。啊，咁如果家庭觀眾唔係好識睇呢啲 feel 嘅話咧，其實可以從種種跡象睇到係嘛嗱，咁老正啊，梗係承建商留低嘅啦。咁呢啲咧就個潛力好大嘅，適合大改裝，亦都適合小改裝，亦都適合唔改裝啊。因為好多線路喉管其實藏咗喺埲牆入邊，係咁有好多客都賴嘢嘅，就係話買咗啲經過裝修佬嘅屋啊，上手業主同佢講：我啱啱先裝修完冇耐啫嘛，3幾年前嘅事嘅咋嚇，你買咗之後咧拎包入住，我話俾你聽，呢啲先小心。點解咧？你買部改裝車，你冇 record， 我點知個電仔入邊係咩料啊？我冇可能我每一間屋我都拆開晒嚟到驗，係咪先啊？人哋拚鳩你走啦！啊，裝修佬啊，有啲裝修佬咁樣夠閪啊！呢隻插蘇改過嚟呢度，佢喺呢度膊頭爭喐就調過嚟，咁呢度就揾泥批灰。喂，你冇改裝嘅 record， 到個新業主手其實好驚嘅喎，即係你唔揦嘢好地地咯，你揦嘢咪〜然後講到煤氣啦，係嘛？煤氣都係廚房、廁所啦。啊，睇乜嘢咧？煤氣標嘅位置，呢個煤氣標就喺呢一度。咁詳細唔講，咁呢度將來就會係爐頭啦。啊，咁第二個要睇咧就係熱水爐嘅位置。啊，因為通常沖涼都係用煤氣爐嘅。咁呢個有咩好睇咧？嗱，因為呢啲舊嘅私樓咧，就我睇翻個樣先。呢啲款式老土樣啦，係嘛？又肥又笨重，咁我哋裝修梗係換翻啲時髦啲嘅，叫做超薄爐啦。咁好啦，喺呢個環境會要換超薄爐得唔得咧？唔係唔得，係都得嘅，因為呢個係10寸煙通啊，正方形嘅個通啊。但係咧，佢可以揀嘅超薄爐款式咧就比較少。咁啊，當然啦，我哋遲啲都會爆開佢睇翻承建商俾個窿咧，係究竟係有冇多？如果若然有多嘅話咧，就會將佢轉成一個10寸乘14寸嘅長方形煙通，係啦。咁啊，揀嘅款式係多啲，第日維修方便啲。咁啊，另外講到防水啊，防水就重點就梗係沖涼嗰個位置啦。你見到個老爺浴缸。雖則佢將來會拆啊！若然唔做裝修嘅話，佢點樣睇呢啲嘢咧？首先盡量唔好買浴缸先啦。第二就係點樣睇佢好地地有冇漏咧？雖則佢好明顯係漏緊啦嚇。其實呢度都有。點樣睇佢原本有冇經過我呢啲仆街裝修佬嘅化妝咧？出嚟門口睇翻腳線位置，睇下有冇啲發毛嚇。呢個都係有嘅，不過我之前斬咗唔係好睇到。另外一邊係睇到多啲。係啦，見唔見到？若然你買到間咁嘅屋，咁就咁睇下個袋有幾多咯。裝修啦，裝修都解決到嘅。若然唔諗住裝修嘅話咧，咁梗係走啦。另外咧就係鋁窗啦，其實鋁窗冷氣機側邊嗰啲咧都係鋁窗嘅一部分嚟嘅，係啦。咁至於佢需唔需要換定係點咧？咁呢個問翻裝修佬或者問翻冷氣師傅啦，究竟新舊冷氣機嗰個尺寸個框可唔可以適合啦？如果唔適合嘅，當然睇下要點樣改或者係換啦。咁跟住咧，外牆啲窗我又唔係好方便影。咁廁所啦，
係啊，嗱，其實咧廁所同埋廚房嗰隻鋁窗咧，如果喺大裝修上面咧，我一般都係建議換得就換嘅，係啊。咁好似呢一個咁樣，嗱，上面睇到翻落嚟啦嚇，你都好明顯見到佢救完一次又一次，都唔知維修咗幾多次啦呢隻嘢，係啦，咁亦都無謂挽留佢，因為若然慳隻窗唔換嘅話咧，嗱，我哋將來會拆瓷磚啊嘛，咁啊拆完瓷磚之後再去換呢隻窗嘅話咧，咁第一個防水未必係做得咁好，第二就係話拆窗嘅時候有機會整爛瓷磚，係啦，咁所以就一氣過係比較好。但係至於係廳房嗰啲咧，廳房嗰啲我又覺得還好嘅，因為修補油漆係比較輕易嘅，係啦。呢個如果冇錢嘅話就廳房鋁窗可以係有啲鋁窗咧，佢喺個廳房位置咧未必係隻都閪嘅，好似呢隻咁都好精神喎。雖然係老得嚟都精神，因為佢喺個廳嗰個位置係啦。冇乜濕氣咁啊，同一時間咧，基建嘅嘢有一樣緊要睇樓一定要睇，就係伸個鏡出去望一望外牆嗰啲紙皮石有冇啲太過肉酸嗰啲嘢。如果太過肉酸，就即係話佢漏水嘅風險好高啦。睇到呢度係咪從來未見過人哋教你咁樣睇樓咧？因為點解？我哋就係做緊呢行啊嘛，我哋就係最前線嗰一班啊嘛，係嘛？所有黑暗嘅嘢我哋都最懂得啊！我除咗幫客人做裝修之外，我同一時間就係一個死人化妝師。點解咁講？有啲盤有啲客揾我就話：個奶茶哥間屋七孔流血，真係個袋冇咁多去救佢，或者係醫翻都花日費嘅。咁佢揾我。我都係3幾萬蚊同佢化一化妝，然後就等佢可以甩身，係嘛？如果你撞上我呢啲咁嘅仆街裝修佬，就真係祝你好運。